咁咧，我今日咧就請咗佢啦，同我一齊拍呢段 video 嘅。咁段 video 關於咩咧？你睇睇圖都知啦。咁就係關於箍牙嘅。咁咧，因為我哋都係箍同一隻啦，同埋喺同一間度箍。我見好多人 live 都問我哋係咪箍緊牙啦，所以我哋就決定咗拍呢段片啦。首先咧，我哋背景音樂嘅。首先我哋箍嗰間嘢咧叫做 Dr. Reborn 入邊嘅 Dental 啦，就叫 UMH 嘅。咁就喺朗豪坊嗰個辦公室大廈嘅樓31樓，31樓嘅。然之後我哋個牙醫都係一樣，好正嘅佢叫做佢好高嘅，佢叫唔講，係叫唔講啱啊。箍幾多錢？我就箍咗大約4萬幾5萬蚊。我係箍3萬6嘅，因為係因人而異啦，睇你個牙嗰個情況而定嘅。然之後開頭係點咧？就係去睇醫生啦，之後跟住就要去照 X-ray 啦，跟住咧就係要咬實一嚿嘢啦，然之後360度咁轉咯，然之後轉完之後就影相，啦，跟住再 send 你排牙去外國度印牙模咯。係啊，每個人嘅牙套數量都唔同嘅，我37個咯，我就32個，但係貴啲。唔知點解，我係唔使剝牙㗎，有啲人我都唔使啊，係咯。我啱啱好嘅喎。然之後我俾人誇咗水㗎而家。應該係啊，應該係我講價叻啲咯。因為我阿媽幫我去。然之後跟住嗰個箍咧係2個星期要換一個咯。之後同埋係唔可以食黃色嘅嘢咯，你食咗你就 GG 啦。即係唔可以食咖喱魚蛋啊，咩蛋黃啊、星洲炒米啊、芥末醬嗰啲係完全唔食得。食咗一次咧，個牙膏就黃。係你就 PK 啊！即係你咧啲牙就睇落去好黃。係啊，即係 even 你係刷咗牙啦，刷到你啲牙好白啦，跟住第二個箍就變咗黃色。我有個方法咯，我就係即係我會浸1日咯，浸熟攞口水浸1日咯。嚇！咁你嗰日咪冇得箍咯？而家啦，可能以前有咩我都係浸咯。而家即係以前就冇咁做。即係因為佢話俾我哋聽，1日最少要箍20個鐘頭到咯。所以就係我係箍足晒咁滯嘅。我都係箍淨係食飯，即係食飯可能除咗，我食飯牙除咗好多時候，所以啲牙箍成崩。之後2個月要去一次定期檢查，咁就入去循例講下你點啊，即係進度如何咁係咯。然之後9個月要洗一次牙咯，嗰個人話俾我聽。你有冇洗過？我上次洗過啦，然之後跟住佢同我講9個月要洗一次。要俾錢喎，每次都要。即係我包嘅喎，包一次咯，包一次咯。係咯，包一次。我阿媽就買咗個 plan，係1年可以洗幾多次牙都得咯，1000零蚊。OK 喎，同埋保我450蚊一次喎。哇，好煩啊！嗰間嘢咧，勁海鮮價咁樣咧，即係每個人都唔同價錢咁咯。點解咁嘅？唔知喎。然之後跟住箍完呢個之後咧，要箍一個叫 container 嘅嘢啦，咁就要箍4到6年嘅。咁佢就話俾我聽6000蚊3個嘅。而家我係佢同你講1000蚊，佢開頭係即係我打算箍嗰陣就話俾我聽係1000零蚊啦，然之後跟住佢而家變咗6000蚊3個咯。就係佢冇講，係咯，你冇問啊？佢話透明嗰隻8000幾蚊，好似話。黐線，勁掠水咯，其實。係啊，好煩。但我係俾咗好多錢。係啊，即係佢已經做咗好多。啊，好多人會話咧，箍透明箍咧會唔會慢過鐵箍好多啊？會唔會感覺上好似冇乜效用咁樣？係啊，好多人都會覺得咁咯。會覺得透明嘅箍好似冇乜作用喎，你就咁透一個套喺隻牙裏邊會喐到呢啲牙咩？有啲人會咁樣諗，但其實係會嘅，因為咧係每一個牙套咧，佢係會，我哋咪講咗我第一次會 scan 個牙嘅，咁 scan 完之後佢就會用電腦數據係計你每一次箍完一個套之後，你個牙會變成點樣咧？咁佢第2個整嘅模咧就會慢慢緊啲咁樣嘅。咁每一次換咗呢一個牙套咧，頭1兩日點都會酸酸嘅。係好痹咯啲牙，即係你除嗰下咧係真係好痛嘅。但係點都冇鐵嗰隻咁，一定冇咁痛咯。所以係 work 嘅，所以你都見到我啲牙睇咗好多，係睇咗好多。我以前換牙係內八啦，
2隻犬齒爆牙啦，下面4隻牙完全唔齊嘅，而家齊晒，好好多真係啦。同埋你講下透明箍比起鐵箍有啲咩好處？即係我個人覺得啦，其實透明箍係真係方便好多。即係其實成日有啲鐵箍咧，即係你係有嚿嘢喺度噶嘛。即係如果你要刷牙嘅時候，一定刷得唔乾淨，你一定要好煩啦。然之後你又要揾好啲好細嘅牙縫刷去慢慢整、慢慢刷啦。但係我哋呢個唔係，即係同平時普通人刷牙係冇分別咯。所以呢個係真係方便好好多。同埋鐵箍好易生飛滋。係啦，即係我見到啲同學咧，哇生飛滋生到好多咧，因為戒咧，所以我接受唔到咯，所以我就唔戒呢。第二樣嘢要注意嘅就係戴透明隱適美唔代表唔會生飛滋，係會有可能生飛滋，會有時都會戒到嘅，所以都會生飛滋，所以都痛咯。箍牙就要付出啲代價㗎。但係箍完之後就靚啦。最麻煩嘅就係 container，你一定要戴 container，如果唔係啲牙好易變形。我一開始好似想變形咁，我而家好驚嘅啫，所以要盡快睇牙醫。講咩好啊？大家如果喺隱適美啊箍牙呢方面仲有啲咩要問我哋嘅話咧，可以 comment 問我哋會好樂意咁覆你。如果我哋解答到嘅話，因為其實我哋都箍咗一段時間啦，我係由2016年9月箍到而家2017年7月啦。我早過你半年。係啦，佢係早過我箍嘅，咁其實都清楚，即係有好多嘢已經都知道啦，所以大家有啲咩都可以問我哋。好啦，咁呢段 video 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都會中意我哋呢個小小嘅分享啦，拜拜。